各位嘉賓、各位資本一周嘅管理層、各位得獎嘅公司及朋友，你哋好！本人好高興出席今日資本一周傑出上市企業大獎2016年頒獎典禮，獲得呢次嘉許，我哋都感到非常榮幸，亦同時衷心感謝資本一周同埋各界好友對本公司的支持同埋信賴。作為上市企業，唔單止要以股東利益為大前提，亦都要不斷留意市場變化、國家政策、科技發展，同埋為公司定下中期、長期嘅策略同埋目標。過去一年，中國一帶一路嘅戰略部署，啟發咗我哋關注有關流通中嘅資源整合同埋優化配置，使我哋積極開拓咗倉儲物流呢個商業嘅機會。我哋成功喺內蒙、河北同埋東莞等地方收購咗大型嘅綜合物流倉儲項目，並且同時啟用咗互聯網同埋物流嘅營運思路，再加入電子商貿、金融服務、大數據資訊服務等嘅高科技元素，力圖打造專業一體化嘅現代高效倉儲物流平台，令大宗商品物流邁向一個新嘅里程。2017年，本人相信無論市場環境同埋環球經濟會有更多變化同埋挑戰，我哋將繼續發揮公司嘅團隊精神，喺激烈同埋不明朗嘅市場中競爭中繼續以穩中求勝嘅原則，積極開拓更多有潛質嘅項目，為股東帶來更豐厚嘅回報。多謝大